好 Aiden，你有冇問題想問我咧？有嘅，首先就男女關係啦。咁好似而家好多喺香港過嚟呢邊移民啦，咁大多數男女朋友咧嚟到就正常就同居嘅，大部分都未結婚嘅。係啊。咁你點睇呢個問題咧？哇，同居喎，精彩啦！喂，嗱，第一有經濟上理由喎，咁移民過嚟仲住2間屋，好貴噶噃，所以都係話經濟理由，我哋不如一齊住啦，慳翻啲錢。咁啊，一齊住就複雜啦。咁啊，大家都要年輕人喎，我哋唔單止要血氣方剛啦，仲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咁你同埋一間房住，咁啊，我哋人嚟噶噃，人其中一個特性就係我哋有性需要噶嘛。咁你大家都有性需要，仲係年輕人，瞓埋一間房，咁你認為會有咩事發生咧？咁如果我保證唔會呢啲嘢發生咧？果然係年輕人，佢話我保證喎。嗱，咁樣講啦，頭先我哋話咧，年青人問成年嘅問題，其實呢個有少少，呢個問題有啲問題嘅，因為呢個問題唔係淨係屬於年青人，又唔係淨係屬於成年人，其實係屬於所有人類。只要你係到一個地步咧，你嘅身體話俾你聽咧，你有性需要，即係話你身體已經成熟啦。我哋裏邊自然有一個推動力咧，我哋就會揾配偶嘅。咁啊，唔信上帝人話，哇！呢個進化好重要嘅動力啦，你唔揾唔生咁會絕種噶嘛。咁啊，對於我哋基督徒嚟講咧，我哋相信呢個係神俾我一份好特別嘅禮物。就係我哋到咁細嘅時間咧，我哋會對異性咧有一種渴求，想同佢親近，甚至咧有更深入嘅關係。咁我哋講緊性生活啦，或者男女之間嘅性事嚇。咁啊，一試難忘嘅。咁再加上而家社會氛圍咧，好多人會覺得，喂，我哋大家啱，咁咪一齊有性關係，至緊要用避孕套。你唔好搞咁多事，一來唔好傳播病菌，二來唔好有手尾咧，係 OK 嘅。咁我唔知你對呢個睇法有冇咩回應先？其實 OK 嘅。哦，因為因為啱啱我初信啊嘛，身邊朋友就話最好就唔好同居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話喺實質上去考慮，即係經濟上考慮咧，即係冇理由即係男女朋友嚟到呢度分即兩個地方住噶嘛。係啊，咁好困難嘅，係咯。咁如果聽到你咁樣講，我都有即係啊，我自己諗法，我係諗緊，因為我未拍拖，係啦。咁如果假設我係有女朋友咧，我會唔會一齊同居咧？我諗緊呢個問題。我答案係會嘅，係啊，即係好難去分開大家不過我而家嚟到呢邊先至再認識嘅話咧，咁真係會好睇對方咯。我都未必係真係會 exactly 即係未結婚之前會同居嘅。因為如果喺香港過嚟呢度，即係係啊，咁兩個人一齊過嚟，咁好難同居嘅喎。係咁啊，係啊。好，咁講翻啦，同居我哋已經有一個假設㗎啦。你瞓埋同一間房咧，你就唔係同居，你係同睡。咁啊，同埋會有親密嘅性關係啦。咁我估我即係用翻一個所謂信仰立場咧。好多人就淨係講，話聖經呢樣唔俾，嗰樣唔俾。我話阿爸有啲嘢話唔好咧，就有原因嘅。我哋問咗個原因先。咁啊，其實男女朋友大家都係成人啦，你情我願。咁啊，有性關係又做足晒防禦措施，我好乾淨啊，事前事後沖埋涼。保證冇咩問題嘅，得唔得啊？咁，咁當然得啦，因為社會嘅氣氛都係咁啊。總之男男女女開心喺埋一齊咯。聖經其實反對主要一個原因嘅啫，就係想保護我哋。其實性關係係人生裏邊最親密嘅關係。我哋成日講咧，其實你同一個人一發生咗性關係之後咧，好特別啊。聖經形容咧係兩個人生命融合咗一齊。咁當融合之後咧，你有嘅就唔單止係性嗰刻嘅歡愉啦，就係跟住之後你嘅人生責任，同埋你成個人對自己同對對方嘅感覺，原來係完全唔同咗噶。我哋而家唔係買一樣嘢翻嚟，加拿大好正，你知唔知啊？買咗嗱，你記住 keep 住啲原裝包裝同張單，你可以翻去換，我冇發生過，我退翻俾你啦咁。咁但係咧去到兩性關係就唔係。你一同佢有性關係，其實你同佢一個好深嘅生命關係。其實你喺餘下嘅人生裏邊咧，
你放唔低嘅。咁所以話咧，性關係有咗，哇，好正啊！但係你如果跟住有啲咩事情發生咧，個傷害其實係好深嘅。所以神其實咧係想保護我哋。咁我唔知 Aiden 有冇聽過，其實有啲人呢度有個男朋友，嗰度有男朋友，或者佢有好多重關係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嗰啲人其實係有啲地方係你會擔心㗎，覺唔覺得㗎？擔心啊！我有遇過啲朋友，擔心又未至於，我覺得佢好勁，覺得好勁啊！哇！你有咁多個啊？係啊！我以前都同人哋講話，我得一個女朋友，嗰個就係我老婆啦。啲人話：哇，咁悶都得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唔試多幾個？嗱，我試下再講深入少少啦。頭先我講咧，因為發生關係之後，兩個人嘅生命融合，咁其實咧，你話將來分開係分唔開嘅，因為大家身體喺大家心靈裏邊咧有一個好深刻嘅記憶嘅。好啦，咁到將來你繼續有唔同嘅關係嘅時候咧，個問題嚟啦。當你話啊，我已經譬如咁講，我舉例啫嚇，我唔係㗎嚇，我有4個女朋友啊，咁啊全部都已經發生咗關係啦。第5個我決定話呢個最正啦，我同佢結婚啦。結婚之後問題嚟啦，無論我同佢嘅生活或者我同佢嘅性關係咧，我係好自然，亦都避免唔到咧，會同我前面嗰4個去比較。點解呢個咁保守嘅，都唔夠放嘅？呢度咁悶啊，或者啲哇呢度咁犀利嘅，喂，我唔係好得喎，你就一定會咁樣比較啦。當比較嘅時候咧，呢個關係馬上就受到傷害同埋變質。咁對方一樣啫嘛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你而家你娛樂新聞係啦，或者如果你係啦，好似我咁年紀比較大咧，你遇過呢類嘅人，你就會發覺其實佢哋後面嘅婚姻係好困難，好難堅持落去。所以結果就係後邊嘅問題咧，係多到咧，有時會令婚姻馬上破碎啦，有時會令到大家都冇辦法喺往後嘅日子咧，能夠好用心去經營，因為之前嘅性關係嘅包袱實在太多。所以簡單嚟講，上帝係避免我哋喺一個咁困難嘅狀態，係希望我哋咧用一個完整嘅婚姻關係去保護住一個咁親密、咁入心入身嘅關係，就係一個婚姻關係，你哋先至喺嗰度享受，咁樣咧係最好嘅。咁我自己就係我諗可以都係一個故事啦。咁我同我太太咁多年，我都曾經體會過好多唔同嘅困難。但係就因為我哋好珍惜呢一個關係，我哋冇之前嘅包袱，我哋發覺我哋係可以去面對困難。所以簡單嚟講咧，就上帝想我哋輕鬆啲啦，能夠盡情享受婚姻關係啦。咁對於一啲未信嘅人啦，咁佢之前之後又信咗啦，佢之前又發生過好多次咁樣呢啲拍到好多次拖咁樣啦，呢啲冇不避免嘅喎。咁係啊，咁點算咧？呢啲咁嘅情況？嗱，做人就係咁噶啦，你要向前看。人生其實有邊個唔跌跌碰碰啊？我記得返教會咁多年咧，因為我係做牧師啦，好多人揾我傾偈。咁有啲哇，你見到好正經㗎，即係好。真係好好嘅，咁但係即係分開到深入嘅時候，佢都同我講：哇，原來佢未結婚之前都有過好多關係。咁但係因為佢信咗耶穌啦，嗱，信耶穌已經好特別嘅事嘅，因為信耶穌就唔係話咩保你咩出入平安咁簡單。上帝俾我哋有個更新嘅生命，意思即係話咧，無論我哋以前幾爛就算好似我講到我自己婚姻好啫，其實我生命都好爛嘅。但因為耶穌咧，我有一個重整嘅機會，所以如果你頭先咁樣問我，就會覺得，如果你信耶穌，你就放低過去啦。個傷痕喺度嘅，不過我好相信主耶穌會醫治，你就向前看，你體會到乜嘢，你經驗到乜嘢，你就按住聖經嘅真理一步一步去行。咁當然我就唔會鼓勵你信耶穌就繼續呢度又瞓下，嗰度瞓下，即係同唔同嘅人，我覺得你可以喺嗰度暫時停一停，俾自己一個喘息嘅機會。重新整理下，真係明白啦，乜嘢係愛情，乜嘢係性關係咧？再重新去投入咯。OK， 即係暫停先，但係就重新向前行。好好，呢個分享都即係好同我之前聽開一啲分享有啲唔一樣啦。咁係都
對我有少少幫助。好啊，好啊。或者頭先我講我講嗰啲咧唔係係我自己體會啊。如果大家有唔同嘅睇法，咁或者你可以回應下啦，或者我哋喺以後嘅分享裏邊啊，可以再同大家講多啲嘅。